富村居民。30年前，佢哋分別目擊不明飛行物體喺屋企附近飛過，而且唔止佢哋，唔少村民亦都一齊目擊一隻發光嘅巨型不明飛行物體停留喺半空之後快速飛走。阿君話：佢好相信自己見到嘅 UFO 係外星人嘅飛船。呢件事對我嚟講，我呢一世我唔會忘記嘅，即係我見到嗰件係直情係實體嚟嘅，唔係發夢，唔係成。哇！真係有咁嘅嘢，咁得意咧咁樣，個 moment 就喺呢度向上嗰度望。華富村村民集體目擊嘅，究竟係咪 UFO 呢？天文台話，80年9月係收過類似資料。阿君對嗰次嘅經歷亦都記憶猶新。 80至81年嗰陣時，我10幾歲，我讀緊中一嘅嗰陣時，咁我嗰晚咧就半夜我瞓地下，咁咧我就即係有啲嗡嗡聲，佢地下震咧就震醒咗我。咁我去廁所嗰陣時咧，我就見到點解咁光嘅？上幾層咧都有啲有啲人咧就企喺呢度，就全部都係望住華泰樓嘅上邊。 咁有啲人就喺度嗌打到嚟啦，打到嚟啦咁樣樣，咁我就照樣望上邊，咁我就見到有一隻好大隻黑色嘅嘢，成隻係冚住華泰樓嘅上空嘅。我係好願意話俾人哋聽，我想話俾人哋聽，我見到啲乜嘢。我唔係話發夢，我真係睇住佢咁樣樣。咁我成日想表達出嚟。 俾人哋哇，即係想話俾你聽，真係咁啊，見到啊！但係人哋係你傻嘅，直情冇乜心機聽你講。6點鐘到6點9裏邊嘅發生嘅事，個天係未黑齊嘅，係有少少仲係藍天，但係有少少係日落嘅時候咁樣嘅。咁我就放學翻屋企，咁突然間就颳起好大好大嘅風。好啦，咁當日咧，我見 Anita 話自己喺85年亦都見過 UFO。 不過形狀同阿君見嘅唔同，咁多年嚟佢好少同人提起，因為佢試過講俾朋友聽，冇人信。係一個鐵形嘅嘢，下邊有好多好多盞燈，我諗過1000盞嘅彩色嘅燈，係已經係慢慢飛過緊。咁當時嗰一刻咧係冇聲嘅。 我嘗試過講㗎，但係冇人信嘅時候咧，你就決定唔好再講啦。